Hello，大家好，又翻嚟我呢個大陸頻道。好，今日我要開箱嘅咧，基本上其實呢個已經開咗噶啦。我要介紹嘅咧就係呢個點講啊 PSB 嘅黑 case 佢嘅嗰個包包啦。就點解要介紹呢樣嘢咧？就係近排咧，我就攞翻我嘅 PSB 出嚟救呢個 PSB 玩，我攞個 PSB 出嚟玩，就呢個 PSB 就跟咗我已經係有10幾年㗎啦。佢啱啱出嗰時候係2010幾年啊，我都唔記得咗，佢就已經係有差唔多有10年啦，有冇係咪20年我都唔記得咗，總之係接近10年啦咁上下啦，就跟咗我好耐嘅。呢仲係 PS1 嘅1000嗰個 model 啦，就係最肥嗰隻最重嗰隻啦。然後過後咧，佢原本咧就有一個嗰啲soft 嘅張腍嘅嗰個包包，不過已經壞開啦，已經咁多年咗，所以我買翻一個咁嘅幾硬身嘅嚟，然後我仲買咗啲少少 accessories 啦。所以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其實可以就點講？如果係有一個咁嘅PSB 嘅咧，其實就可以上去買啲咁嘅 accessories，而家好平啲 accessories。如果電壞個電都係好平嘅啫，而家。So 我就買多幾樣嘢啦，就係我又買多一個電啦。雖然我嘅電仲係可以用，但係我買多隻攞嚟做 spare 啦。然後過後而家好特別，以前係我唔覺有，而家係咧有一種咁嘅叫做等陣先啊 focus 呢個 adapter 咧，其實你可以用普通 SD 卡嚟用喎，你插落，因為而家佢嘅嗰個叫咩咗啊？我都唔記得叫 Magic Pro something Magic Stick Pro 好似係個 Sony 嘅嗰個 format for 佢嘅 memory card 嘅，所以呢個咧就係一個 adapter， 你就可以用普通 SD 卡咧插落去，然後你就可以用，所以你可以有好大嘅 storage 個空位俾你裝好多 game 啦。以前嗰啲係4G 6G 嘅啫嘛，裝一兩隻 game 就搞唔到咗，所以而家佢又出咗呢隻 adapter， 所以你可以用嗰啲128G 訂落去，你就可以收藏好多 game 啦。所以呢個就係佢嗰個新電啊 original 噶啦，我買就係40蚊啦馬幣啦。然後呢個就係嗰個charger 啦，呢個就係出邊 external charger， 所以因為我兩個電啊，所以而家我呢個冇晒電，我放入呢度插咗就可以攞去用咯。然後呢個咧就係嗰個USB 用噶啦。將 power bank 就可以用啦，因為有時我 travel 嘅時候啊，有時點講咧，嗰啲因為一定帶電話啊嘛，帶電話又有佢嗰個插電機就可以直頭呢度插落去，你又唔需要攞佢原本嘅嗰隻插電嗰個機啦，嗰隻係幾大嚿下，如果大家有見過嘅話，所以佢又俾我呢隻嘢啦，應該我就冇用啦，呢個就因為呢啲係中國唔係中國呢個中國嚟㗎嘛，所以佢呢個頭佢呢個鐵係呢種。係將咁樣兩邊嘅扁嗰種啊，因為我哋馬來西亞用 UK plug 噶嘛，所以佢俾我呢隻，其實呢隻都係用唔到嘅，我就會用翻我原本嗰個啲 UK plug 嗰種啦。So 如果係大家有興趣嘅話，就可以上網睇下啦。其實如果係點講咧？如果係真係冇 PSB 又想玩 PSB 嘅，其實大家可以 download 嗰個電話嘅 app 嘅，你嘅手提電話嘅 app 有一個叫做 PPSSPP 嘅，係好唔錯搞 PSB game。而且如果你嘅電話夠清夠大嘅話，啱啱你加多個如果之前睇過我之前嗰啲嗰個影片嘅話，你又睇到我買咗一個啲 wireless controller 嚟 control 個電話，所以係好正嘅。好，今日開箱嘅就到此為止啦。呢個就係我嘅等先我試俾大家睇入唔入到，基本上係冇問題嘅。我應該會攞出呢個帶出嚟，因為有少少阻頂。啱好啦，好啦，如果大家中意睇我嘅開箱頻道嘅話，就記得訂閱喎。好，下次見，拜拜。